今日我哋第5屆雲吞麵聚會，復刻咗一個咧失傳已久嘅片兒麵啊！咩叫片兒麵咧？我相信好多年輕一代都唔知啊嗱。估唔到雲吞麵聚會咧一舉辦咧已經去到第5屆啦！今期咧又係同大家飲飲食食嘅一期啊！特別呢餐晚飯呢個黃金甲咧認真值得好推介啊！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基本上咧每次聚會咧我哋都有禮品送翻俾大家嘅。咁今次咧我哋好簡單就送咗5個麵俾大家試一試。雲吞麵唔好等啊，燉咗唔好食啊，快啲啦！唔好等啦，繼續。邊個未嚟過松記喺度？我基本上未嚟過。咁你試下，快啲試下。係滋味齋啲嘅。係啦，滋味齋先好食。一啲香港啲生曬啲好食。戴翻手套先。手係最乾淨㗎。廚師嘅手係最乾淨㗎，戴手套先邋遢啦，放心啦。係嘛？手係可以洗㗎嘛。唔係平常屌鳩佢咯。水餃片兒麵，而家咧喺香港嚟講咧，已經係好少鋪頭有得賣㗎。乜嘢叫片兒麵咧？咩事？煮碗片兒麵嚟俾大家睇睇啊！其實何謂片兒麵呢？就係雲吞皮切割咗佢，然後落油鑊度炸佢，炸到金黃酥脆，放湯就變咗湯嘅片兒麵，乾撈就變咗撈嘅片兒麵，就係咁簡單。黃金甲啊！呢隻人哋知道喎，呢隻就桑葚酒，呢隻就陳皮紅酒，呢啲飲夠晒啦，陳皮、花生酒呢度。仲有呢程勁啊！呢程10幾年啦，起碼執咗。呢個咪咩10全大補酒係你強身嘅妙燉。三生牌鹿茸大補酒係男女強身嘅妙品。金字體咁多，即係都係情懷嘅作品。呢啲即係好似呢個專針引線咁樣，呢個真係一個時代嘅見證。呢個係大甲嚟㗎啦嘛。呢隻叫青年甲，佢皮下脂肪你睇啦，一啲淋巴都冇嘅呢甲。呢甲咧只能夠我認為就適合做紅燒啊，其他好似豉油皇嗰啲。呢啲煲一定要大甲。呢啲煲湯咧一定要用呢隻。大甲大啲嘅話咧，要煲耐啲喎，時間係咪啊？係啊，呢隻甲其實冇咩缺點，一個字就貴。貴啦！呢煲唔同出邊嗰啲88嘅呢隻，我呢隻係青年甲嚟㗎嘛。大排檔都用冰杯啦，拉麵居然唔用冰杯喎，得唔得啲嘢？掂，小華掂，啲湯好正啊！掂啊，飲杯啊！今晚呢個聚會咧，不但啲嘢好食咧，同埋好多餐飲嘅朋友咧俾咗好多意見，突然間咧感覺上好似煥然一新咁樣喎。係冇乜邊個菜唔好食啊？冇，見到都好食。哇！黑毛小巴酥，你知唔知咧？教咗咁多嘢，完全未用過，冇用過。黃金甲咧，記得佢個去濕嘅乳鴿煲，同埋佢好多小丑咧，都係平靚正嘅。我哋今晚咧人均消費係100幾蚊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俾面點個關注咧。